我哋 Watch Get the Floor 之前都同大家介紹咗一個重新嘅法國牌子 Yema， 無論反應同埋觀看嘅次數呢都係唔錯嘅。如果你仲未收看呢，絕對值得重溫一下嘅。睇翻原來都已經係上年8月 upload 噶啦，事隔半年呢 Yema 又有一啲新搞作。不過今次呢嚟啲特別啲嘅，再次嚟到上環嘅 Amplitude 工作室啦。由 Yema 代理嗰邊咧聯成埋呢個法籍嘅製錶師啊 Vano 啦 Vano 咁樣啦，為我哋嘅錶友們咧上咗一個 master class 嘅，同時分享翻佢對 Yema 最新呢個 Micro Volta 自家機芯嘅一啲睇法啦。影片後半部分更加會同大家睇睇 Yema 最新同法國藝術家 Alan Superstein 嘅合作錶款。嗱，如果有讀錯個名呢，就希望大家見諒啊，我唔係一個法國人啦。今集呢，我哋更加衝出香港啊！由香港 Yema 嘅代理呢，遠赴法國總部嘅廠房啊，為我哋提供珍貴製作手錶嘅獨家片段啊，以及一啲我哋用咗 Micro Volta 嘅其他錶款啦。嗱，所以今集嘅內容呢，非常之豐富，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啊！呢日呢係一個星期日嘅早上，嚟到上環啊，我着翻我自己件制服啊，戰衣先，準備出發到 Amplitude。其實佢哋就好近上環地鐵站嘅，我以前都喺上環做過嘢3年到啦，正正就係呢個 area， 所以非常之有親切感。嗱，就係 McDonald's 嘅嗰座大廈。如果有朋友都係做廣告嘅話呢，應該都估到邊一間嘅廣告公司嘅。好，咁啊好快就嚟到咗 Amplitude 啦。事不宜遲，上堂啦！一開始呢就好快講解翻鐘錶歷史嘅發展嘅時間嘅一啲重要嘅點先啦，因為我哋都係錶友啦，所以其實都大約知道嘅。咁然後就俾我哋直接玩一下呢個6497嘅機芯嘅，試下將 Bevel 嘅動力呢一下子咁樣釋放。然之後呢就俾我哋試下用一個正確嘅螺絲批啦，即係啱 size 啱大細嘅螺絲批呢，拆翻開 Bevel 嘅呢個夾板。咁之後呢就係欣賞同埋講解翻 Yema 嘅自家 CMM.20 嘅 Micro Volta 嘅機芯。咁最值得留意嘅就係呢個機芯呢竟然係用咗一個雙橋去放呢個 balance wheel 啦。好處就係當然係更加之精準啦，令到呢個機芯呢可以做到負3正7嘅驚人表現，即係每一日啦。快樂不知時日過，個課堂呢2個鐘嘅課堂呢，好快就大概嚟到呢度啦。咁之後呢，等我哋慢慢再欣賞一下 Yema 嘅手錶啦。第一隻要介紹嘅梗係法國藝術家 Alan Superstein 嘅聯成版本啦。嗱，相信有部分中意，我叫佢 AS 啦，簡稱啦。有部分中意 AS 手錶嘅呢，一定經歷過好多飲恨嘅機會，因為呢，你只要錯過買一手嘅時間呢，你就永遠唔會知道你幾時先揾得翻一隻合適嘅二手，因為好多時個二手價都幾高企嘅。嗱，依家呢就有呢個機會啦。嗱，咁啊 Alan 呢個年事都唔低嘅啦，年紀都唔細啦。咁之後個產量仲有幾多呢？真係好難講。而另外識得玩 Alan 嘅錶呢，一定要發掘到佢所有嘅細節俾大家啦。嗱，先睇下個錶殼先啦。嗱，錶款啦，我喺度諗緊呢個係 Yema 嘅邊個系列呢？其實就唔係任何系列嚟嘅。其他牌子嘅聯成呢，嗱，多數啦，我叫多數啦，多數都喺現行款上面呢變成咗一個 Alan嘅一個樣貌啦。咁但係 Yema 嘅今次特別嘅地方就係真真正正為 Alan 去做嘅一個錶款嚟嘅。最明顯就係你睇翻呢個錶耳嘅形狀啦，非常之佢嘅風格嘅。簡單啲嚟講呢，就係你唔會喺一般手錶見到咁嘅錶耳咯，證明 Yema 係特登為 Alan 去出嘅。而時分秒針呢，好多時都係紅藍黃色嘅。咁啊呢隻都唔例外啦。不過最得意最好玩嘅地方就係呢，有一個好卡通造型嘅海星嘅秒針，我唔知道點解呢，我覺得佢好有鳥山明嘅感覺嘅。嗱，印象第一次呢 Alan 嘅錶呢就用咗海星嘅，迎合翻呢一隻呢係一個潛水錶嘅主題啦。40mm 嘅錶徑啦 ，Titanium Grade 5嘅錶殼，全啞黑色嘅 DLC 嘅。玩過 Alan 手錶嘅呢，都好多時會留意一下個巴的，因為呢都係佢經典嘅一個顏色。不過可惜嘅地方就係呢，佢只有一個藍色啫。咁2個巴的嘅配置呢，係因為採用咗一個 Inner Bezel 嘅設計。嗱，如果大家對 Alan 手錶熟悉嘅話呢，其實佢絕大部分嘅手錶呢
都係好少外 bezel 嘅設計嘅，多數都係內嘅。咁係一個好明顯、好強烈嘅呢個風格，相信亦都係 Allen 自己嘅一個 preference 啦。嗱，另外要留意就係佢哋嘅 index 每一粒都係立體嘅，仲要係一個夜光物料，海星都係夜光嘅。嗱，可惜拍片嗰日呢就比較難測試到，所以喺呢度呢，我不如放啲相出嚟啦，等大家睇得更加之清楚。呢隻錶另外一個值錢嘅地方就係呢，大部分Allen 嘅聯成錶呢都唔係用自家機芯嘅，我講大部分啫。但係 Yamaha 嘅呢一隻呢，就用咗自家嘅機芯 CMM.20 啦，即係 Micro Volta。印象中亦都係Allen 第一次用咗 Micro Volta 嘅。咁啊，到咗紅色嘅 Volta 呢，就非常之 sharp 啦。得意嘅地方就係呢，竟然有兩條錦鯉魚，以類似一個陰陽嘅排法啦。而至於背後係咩概念呢？非常之有趣，係 Yamaha 嘅 CEO 咧親自解釋嘅。咁喺呢度呢，等我將佢譯成為中文啦，放咗出嚟喺呢度俾大家睇啦。嗱，有興趣嘅可以停低喺呢個畫面，慢慢咁去了解。不過呢，一個法國人竟然加入咗呢一個呢，我自己覺得呢，當佢藝術品咁去看待啦，或多或少可能呢個特徵呢，可能係手錶升價嘅一個誘因呢。咁又限量500隻，呢個都唔係一個重點，重點在於呢，暫時都仲可以揀想要個 number，例如有8號嘅一啲號碼啦、周年紀念日啦，或者屋企人生日等等。嗱，咁當然大前提就係要睇下嗰個號碼呢有冇人攞咗啦，始終都係全球發售嘅。嗱，有興趣嘅可以聯絡翻賣呢隻錶嘅鋪頭。咁鋪頭呢亦都會幫客人再去問翻法國總部嗰邊確認一下嘅。咁啊，定價就係港幣39,000蚊。個定價嚟講其實就非常之合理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普遍 Allen 嘅一啲二手錶呢，如果你睇翻嘅話呢，用翻通用嘅機芯呢，閒閒地都講緊2-3萬蚊起步，仲要講緊二手喎。嗱，而家一個法國嘅牌子呢，更加符合藝術家本身係一個法國人，自家 Micro Volta 嘅機芯嚟計，再加埋 Allen Superstyle 嘅加持，錶盒都係非常之佢嘅味道，我諗已經值回票價啦，更加有收藏嘅意義。難得依家可以一手購入 Allen 嘅聯成錶呢，好難講之後仲有冇咁嘅機會，所以中意嘅呢一定要快手啦。咁免得頭先講啦，你賣晒之後呢，其實就好難揾二手嘅，我覺得。而今集嘅主題呢，就某程度上都集中火力會講 Yamaha 呢個 Micro Volta 機芯有關嘅。咁現場不如我哋都介紹多幾隻款式啦。嗱，第二隻一定要介紹呢一隻超特別超特別，就係 Wristmaster Slim 嘅一個系列啦，係一個比較新嘅系列，好70年代一體式鏈帶嘅設計。本身個設計我覺得已經做得好好嘅啦，個做工打磨都非常好。最令我嘩然嘅就係呢個打磨嘅效果。一開始立眼睇呢，你一定會覺得佢係 carbon case 嘅，即係碳纖嘅。但如果我話你知呢，其實佢係一個人手 random 咁打磨出嚟嘅，再一個 PVD 嘅塗層呢，但係你摸上去呢係完全平滑嘅，嗰種感覺係非常之奇妙嘅。個錶盤一樣都係呢個處理，非常之簡潔，完全符合咗我嘅風格啦，冇日期。受惠於 Micro Volta 嘅機芯呢，成隻手錶只係9mm 薄嘅啫，加上呢隻錶呢係得39mm 嘅錶徑呢，完全係一個完美嘅結合啊！嗱，雖然呢都係 CMM.20 嘅機芯呢，但係瘋狂嘅地方就係呢，佢連機芯都一樣做咗呢個打磨。咁開頭我都以為呢，咁樣呢應該比之後介紹嘅鋼版本會貴好多好多啦。咁原來都只係貴咗少少嘅啫。呢隻呢就定價港幣24,490蚊嘅。而呢個價錢嚟講，都買到歐洲做啦，歐洲製造嘅 Micro Volta 法國瑞士機芯嘅零件，咁喺法國度組裝啦。我幾乎都可以話佢係歐洲製造嚟講呢，應該係最平噶啦。因為比佢平嘅呢，應該得翻我國嘅杭州機芯啦。咁但係呢，某個 Micro Brand 用佢哋嘅機芯呢，都其實講緊賣到4000幾蚊啦。咁而家法國牌子自家製，法國出名咩都貴噶啦。嗱，Yamaha簡直呢個價錢呢，二半雙人噶啦，性價比贏足幾條街。俾大家多一啲嘅概念啦。Micro Volta 嗰個始終個技術量含量就高啲啦。以前呢，基本上閒閒地10萬起跳先至玩到 Micro Volta 噶啦，依家就平咗啲。例如 Bulgari 嘅 Finissimo 啦，都係 around 10萬蚊到啦。咁最平嘅瑞士牌子呢，應該係 Hallwatch 啦，Hallwatch 定 Hallwatch 咧，唔知有冇讀錯啦。
知名度都唔算話一個好高嘅瑞士牌子呢，講緊都要4萬蚊左右啦。咁如果咁呢，我寧願揀法國嘅浪漫啊。咁另外 Wishmaster Slim 特別嘅地方呢，原來佢個機芯打磨呢都係同其他有啲唔同噶。嗱，我哋睇下普通鋼嘅版本啦。我手上嘅係一個米色嘅 dial，咁其實佢另外仲有藍色啦，同埋黃色嘅。之所以70年代呢類風格一直咁 hit 呢，我自己覺得係因為佢嗰個拋光同埋拉絲嘅嗰個完美嘅平衡呢，咁啊做到一個好強烈嘅視覺效果，所以到今日呢都係咁長青、咁好睇、咁襟睇。機芯嘅打磨呢，我可以稱之為驚豔添啊！嗱，本身我認知嘅 Yamaha 嘅機芯呢，都係黑掹掹噴砂咁嘅，但係呢隻竟然做到一個放射紋拉絲嘅。嗱，雖然呢就當然唔係話一啲咩超級頂班嘅打磨啦。只不過係冇諗到，喂，2萬幾蚊嘅定價呢，都可以有咁樣嘅享受喎。因為放射紋嘅打磨呢，點都比普通垂直嘅日內瓦波紋呢，喺工序上複雜少少啦，絕對有驚喜，高質素，性價比甚高啊！另外仲有Superman Skin Diver 嘅一隻。其實我之前都介紹 Yamaha 嘅時候呢，其實已經介紹過嘅，所以喺呢度我就唔詳細去講啦。不過都建議未睇之前嘅嗰集呢，其實都可以睇翻，都幾 detail 咁去講 Yamaha 嘅，咁令到大家可以更加了解 Yamaha 嘅故事咯。之前嘅影片其實一樣有介紹經典 Original 嘅呢個 Superman 嘅系列，一樣慢慢升級到 CMM.20 嘅機芯嘅，當中有黑色同藍色嘅選擇啦。我之前介紹嘅呢，其實就藍色面嘅，係 CMM.20 獨有嘅顏色啦。實物睇係非常非常之靚。點解呢？原來係髮廊面嚟嘅，enamel 嘅面嚟嘅，所以咧你一睇就睇到有分別嘅。嗰個藍色係好靚好靚。另外呢，有 Navy Graph 咧系列呢，一樣都咁好睇，係復古翻呢，即係復刻翻70年代嘅設計啦。不過係一個我叫佢一個現代嘅處理啦，一樣有 CMM.10 同埋 CMM.20 嘅機芯選擇。淨係睇相都已經感受到 Yamaha 嘅設計呢，其實真係好靚。果然係一個時裝浪漫嘅國家呢。我都睇過實物，只不過係今日未有準備到拍攝啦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睇Yamaha 嘅話呢，都可以留意翻呢個系列，每一個款呢都各有特色嘅。好啦，咁啊講下都超過咗10分鐘啦。咁啊今日嘅內容就差唔多先。如果你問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呢，其實我個人係幾睇好 Yamaha 嘅，咁畢竟佢真係有歷史呢，又有自家機芯嘅技術呢。咁今次呢個牌子嘅重生呢，我覺得非常之有活力，非常之有驚喜。加上法國人嘅美學主義呢，只要你有機會睇過實物呢，就一定感受到。特別是我做設計，我都好中意佢哋嘅設計味道呢。佢感受到佢同其他瑞士牌子真係唔同嘅，有啲我唔識形容，等大家去自己領略啦。我自己其實都因為咁呢，買咗一隻，開心使用中啦，非常之滿意。而至於你話再發展一排會唔會有被收購嘅呢個可能性呢？嗱，我就冇水晶球，我亦都唔係咩預知大師啊。但係我自己覺得有呢個可能性嘅，一直都咁買錶呢，就好似自己嘅眼光咁樣啦。嗱，如果真係發生咗收購，又咁啱大家都買咗喎，嗱，咁就皆大歡喜啦，證明大家都好有眼光啊！再次多謝 Yamaha 同 Amplitude 嘅呢個安排，進行咗呢個咁得意嘅 Master Class。希望大家都藉住呢條片啦，識得多咗 Amplitude。如果有企業想做一啲鐘錶相關嘅 training 呢，其實都可以揾佢哋嘅。咁另外有咩錶鋪有 Yamaha 發售呢？就有以下嘅呢啲錶鋪嘅。如果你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呢，就幫忙 like 一下啦，同埋訂閱一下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製作影片嘅最大動力啦。下一集再同大家發掘有趣嘅題目。拜拜。